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就係譚仔啦。Hello，好耐冇拍片啦。我都唔知幾耐冇拍片啦。即係近排買新手機啦，跟住我就同大家去玩一玩呢個生存嘅。不如我哋去參觀一下我嘅我之前嘅成果啦，起得好辛苦啊。係啦，就喺呢棟樓啦，呢棟樓起到我就試下。就有個商場啊、公園啊咁樣，商場喺嗰度，公園呢度，仲有呢個就係我棟，呢個就係我嘅一條村。好，等我帶大家去參觀一下。呢度就係咧攞信嘅地方，啲信箱嚇。我咧就係歡迎嚟到譚仔村。呢度係大堂車入去慢慢係3。OK， 請輸入密碼。呢度1、2、3，好呢度。等陣。我 sorry 啊。有啲凍啊。咁呢個就係保安啦嚇。個保安俾我打咗一下，可能有啲受傷。好啦，呢度大堂啦，呢個係信箱。我就而家要我帶大家去參觀一下1樓先。我哋又搭呢個 lift 啦。1樓，哎呀！呢個就係1樓。等陣我攞張紙巾。好啦，咁我哋又翻嚟啦。好啦，我咧就係包租公啦，係咪？包租公啊呢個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將個時間搞到夜晚，咁樣喺度 set 個重新點。瞓覺都覺光啲先啦。好啦，咁樣應該睇清楚啲啦。呢個就係我箱啦，我覺得正式版嚟啊。好，咁但係我參觀完呢度啦。咁樣呢就係我係啦。跟住我就要帶大家參觀下我哋嘅公園。好凍啊！加上我啲鼻敏感，所以咧一到一凍咧就搞到個鼻塞塞咁樣。呢度咧我就係特登整草喺度嘅。我呢個未起好，呢度仲有啲草未有。係啦，狂擺，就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樣我哋就搞掂咗呢個咁嘅嘢啦。呢度就有啲草咁樣，呢度就係個圍欄，而家冇嘢，我睇錯嘢。呢度就係我哋噴水池啦，我哋唔可以走去，細路仔千祈唔好模仿。但係各位觀眾千祈都唔可以模仿，總之係無論係大細嗰啲咁樣，有大有細，總之大細都唔可以咁樣做，好危險嘅，知唔知？我覺得。咁樣我咧就帶大家參觀完呢度啦。咁樣呢個咧就係琴日就係中秋啦。咁我咧就特登同我表弟喺度賞月嘅。
喺呢度嚇，朝早喺呢度上月，冇勁臭。啊！但係如果咧，大家見到呢堆咁嘅嘢咧，唔使理佢。我之前咧唔想 download 嗰啲唔知乜鬼嘢咁樣攞嚟玩下，點知就喺呢度整咗出嚟，所以我諗住燒咗佢。但係燒到咁樣，燒到爛桶啦，所以我索性唔燒啦。仲喺度落雨咁樣，哇！呢啲就係垃圾桶啦，呢個就係好似你卡拉 OK 嗰啲咁樣。得一個我好似係喎，邊個整翻張台喺呢度？啊，唔係整翻個電視機喺呢度。好啦，好搞掂。整完好，我哋呢個卡拉 OK 房，咦？你冇聽到 scat 喺邊啊？算啦，唔緊要。先 scat 我唔好喺度，唔好喺度阻住我哋拍你喺度拍實況咯，阻頭阻勢，消費你生命。我等我喺度等我似整個墳場喺隔離呢度，公園隔離呢度，整個墳場喺嗰度。呢個咧就係唔可以上去嘅，但係上去都得嘅。冇錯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呢個就係我新發現嘅電梯，完全唔使喐嘅，見到我係冇喐過嘅，連掣都冇撳嘅。係啦，跟住咧喺呢度放個告示牌喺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啦，我上到呢度係一啲嘢都冇嘅，呢個純粹係遊樂場嚟嘅。好啦，落樓。好啦，落到嚟呢度，覺得啦，好。咁然後咧，我帶你參觀完我嘅成績啦。咁樣咧，其實今集都差唔多時間㗎啦。咁如果中意我條片嘅話，記得 like subscribe 我。咁我咧就會好快出下一條片㗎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